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呢度就啱啱完成咗咧，就同大家介紹下。呢個單位咧就一入到嚟咧，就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啲買餸車啦、擺鞋啦、換件外套啊咁樣掛喺呢度啦。跟住就翻到嚟買咗啲嘢咧，就可以擺呢度啦。咁啊，擺啲嘢先。跟住先喺度換鞋啦，咁樣。咁因為呢度嘅主人家咧就係幾十歲嘅，咁就有個扶手俾佢扶住啦，咁樣嘅。跟住入到廁所咯。呢隻門咧就係廁所門，亦都係呢個櫃嘅門。所有都係有慢關嘅，做我哋叫做 soft close 啦。入嚟咧，就呢度淨係得好少嘅擋水，因為方便佢萬一需要用到輪椅嘅時候，都好方便咁樣走入去。咁啊，講咗個企缸先啦，企缸咧就又係有條啦，亦都係好矮嘅，同埋呢度有兩個比較特別啲嘅，就呢條啦，同埋呢一條。點解咧？就當呢度裝咗浴簾之後咧，就兩邊咧就唔會擋住咗。唔會話俾啲水咧就喺呢度走出嚟，呢個第一個作用。第二個作用咧就係呢一個本身係一個扶手嚟嘅，所以咧就唔需要一定要喺呢附近嗰度有扶手，呢一個已經係扶手嘅作用。好啦，跟住入去啦，入去咧就呢度有扶手啦。咁我哋就閣下就揀咗呢一種咁樣嘅連縫式嘅花灑啦，咁就可以坐喺度。咁你起身嘅時候咧，就扶呢度或者扶呢度，咁樣起身。咁而呢度咧就係電子馬桶啦，都係正常嘅做法嘅啫。至於呢個廁所櫃咧，就呢度咧我哋做咗個凹位啦，就方便作為一個扶手嘅作用，亦都會起住。同埋咧就你可以過嚟呢度睇下，我哋個廁紙架咧就縮咗入去嘅，咁就變咗唔使跨到個大髀咯。因為呢度如果擺喺側邊嘅話，有機會咧就個客用嘅時候咧有機會跨到，所以我哋咧就將佢咧就做咗個暗藏式、半暗藏式嘅，就藏咗喺裏邊。同埋個櫃咧就都係做咗鵝蛋，但係咧就下邊都可以用咯。咁啊呢個位咧就可以擺個水桶喺下面，咁唔怕話即係啲櫃濕晒啊咁樣樣，地拖桶啊或者污糟衫嘅污衣籃啊都可以嘅。而呢個櫃咧就分咗大細鏡咯，咁就可以好方便咁樣樣將啲小件就收納喺呢度咯。而啲廁紙啊〜嗰啲比較壓榨嗰啲咧，我哋就會擺喺上邊咯，咁樣。咁而呢度咧就啱啱有個咁樣嘅位咧，就佢可以擺啲大件少少嘅嘢，例如咁樣樣，或者樽樽嘅嘢都得。亦都有個凹位咧，就係做咗個擺地拖啊，嗰個掃把啊咁樣，咁就掛落去，咁就唔會話壓到出邊嘅地方咯。咁所以咧就令到個整體咧就好均勻企理啦，同埋咧就我哋就裝咗抽氣扇之外咧，就裝埋個浴室寶啦。浴室寶呢個暗藏式嘅，咁喺天花裏邊咧就有個排風喉排出去出屋嘅出邊咯，咁唔使見到住喉管咯。咁繼續講下呢啲燈掣啦。而家呢個燈掣咧就比平時嗰啲咧就稍微矮咗少少嘅，但係又唔係話太矮，
因為呢啲家人咧就兩代人一齊住，咁亦都正常使用嘅情況之下咧，都算係比較恰當咯，又唔會話太矮啦咁樣。跟住就到嚟呢度啦，呢度咧就係又係有一個咁樣嘅設計啦，就俾我哋咧就係扶住咁樣行咯。呢件亦都可以扶住嘅，咁樣咁慢慢咁樣扶住咁樣行過去嘅。就廚房咧就都係正常做法啦，不過呢個咧就做咗琺瑯板，咁咧個客咧就遲啲自己會買嗰啲件翻嚟咧黐咗落呢度嘅。咁所有嘅門都係會有一個咁樣嘅封邊啦，等佢咧就冇咁容易入啲蛇蟲鼠蟻啊咁樣。嗱，我哋個去水咧就隱藏式啦，就喺下邊嗰度，就收咗喺下邊嗰度，就唔會趌咗出嚟，唔會棘到人咯。好啦，到呢邊個櫃啦，呢邊個櫃咧就下邊先啦，下邊咧就會有個垃圾分類嘅箱，咁佢自己可以分開2格或者3格咁樣。跟住呢度就擺啲藥物啊、垃垃雜雜啊，好多嘢都可以擺。又闊身啲啦，呢邊都係啦。跟住呢度咧就由於呢邊咧就唔夠台面用，因為呢度得咁大個客咧就淨係買到個電磁爐仔，咁其餘嗰啲電器咧就會擺喺呢邊。咁如果就咁擺喺呢邊嘅時候咧，就個背後咧就如果乳膠漆嘅話就好容易脫落啊嘛，所以我哋咧就將呢個範圍咧就做咗個防火板，同佢塗埋顏色嘅咁樣。咁啊呢度擺幾件電器啦，可能熱水煲啦、電飯煲啦、養生煲啦之類。咁呢度咧就平時呢啲杯碟嘅話都可以擺呢度嘅。咁一目了然，睇下有啲咩嘅，咁有時好方便咁樣攞到嘅。而呢個電視櫃咧就電視機擺呢個位啦，佢平時擺喺呢度咧就打機咁樣樣，就拖呢件板出嚟，就可以喺呢度做。咁呢度咧就擺啲 WiFi 啊、router 啊嗰啲嘢喺度，咁唔使彎低個身咁去攞嘅。呢度就個客會有一張台塞落呢個位，咁呢個位亦都係好方便咁等佢攞到嘢。就呢張台咧，就如果譬如人多嘅時候就拖出嚟啦，擺喺呢個中間個位。我哋而家咧就呢個房間咧就做咗2扇咁樣嘅長虹玻璃門啦，令到咧就成個廳咧都係好光猛嘅。就算而家閂晒全部嘅燈，閂埋先。都唔會話好暗咁樣。今日陰天喎，落雨天喎，都叫夠光猛，多不自然咁樣。好，而家入呢間睡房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個趟門啦。咁本身咧就有萬關嘅 soft closing 嘅。咁你可以過嚟睇下，隻門咧就做咗少少個凹坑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年紀大咧就唔夠力。走去搲呢個抽手嘛，所以咧就呢度專登整咗2條坑，高嘅你揸呢度又得，低嘅揸呢度亦都得，裏外嘅，咁所以咧就佢可以咁樣揸住，咁啊好容易拉到出嚟啦。同埋而家因為兩邊都係有個 soft close 啦，就唔使驚話關門嘅時候嘭嘭聲影響到睡眠裏邊睡眠嗰個人啦。咁而呢間房咧就係可以擺到醫療床啦，咁樣擺，亦都可以咁樣擺嘅，兩邊都擺得嘅。咁遲啲就會有買個電視機俾個老人家睇啦。個粒頭咧，我哋專登加咗個插蘇嘅，就係為咗個造影設備，咁喺呢度攞電嘅啫。咁可以監視晒成間房間咯。但係呢個造影咧就係唔係見到鏡頭。
即係見到個樣嘅，只係見到個紅外線人嘅影嘅啫。好，呢間房咧就係客房啦，做咗個地台床嘅啫。咁而地台床嘅裏面咧，咁間房用呢個嚟到間兩邊啦，咪呢邊就高嘅就喺呢邊用啦。矮嘅就後邊嗰邊用啦，咁樣。跟住呢個衣櫃就又係用埋嗰邊個士多房裏邊嘅空間，咁就用埋呢個我哋擺衫啦咁。所有嘅角位咧，個碌頭個位置咧，我哋都做咗個小圓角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驚甚麼冚親啊咁樣。呢啲位係做咗斜角啦。因為我哋都係樂齡家私、樂齡設計咧，好多時都會注意到呢啲方面咯，即係唔好整到尖角啊咁樣。呢隻門一樣啦，又係咁樣擺出嚟。好，呢間咧就係一個士多房嚟嘅，同埋係一個工人房。下邊咧就係士多房，因為閣下都住咗幾十年，都有好多啲嘢未掉得，所以咧就會留翻個士多房。上邊咧就係個工人房。工人房咧就我哋咧就會用呢一種嚟形式啦，就係一個層板櫃，佢可以透過呢個位咧咁踩上去。跟住就爬上去嘅，落翻嚟嘅時候都係透過呢個咁樣落翻嚟，一樣有啲窿啦，等佢容易扶住咁樣落咯。咁我哋而家嘅趟門咧，全部都係口袋門嚟嘅，即係話佢好似一個口袋咁，呢邊有幅牆，呢邊都有幅牆，兩邊都係有牆，將呢隻門咧就套喺中間度，咁呢度可以挨嘢，呢邊背後都可以挨嘢，唔會話影響到隻門嘅正常使用咯，咁樣。上邊咧就我哋有一個透氣嘅位啦，就俾個工人姐姐瞓嘅時候咧，就唔會話咁密實。咁樣就有個造型咁咯，等佢冇咁單調。